頗大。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何基佑、當然黃君怡。來發現嚟緊呢個鐘數咧，我哋講關於食啦，因為咧喺我身邊咧就請咗一位咧就老朋友啊，Bowie，你好，你好，大家好，歡迎晒，大家好。嗱，咁啊，所謂嘅老朋友老到咩咧？我就一開始咧就係話咁認識呢一個廚師咧就好耐噶啦，咁阿 K 就話啦，就估翻即係嗰啲即係飲食節目啦，咁但係全部都係錯嘅。話說咧係兒童節目嘅年代識噶啦，冇錯啦，係啦，兒童節目都拍過2-3個添啊，係轉過幾次名，轉過幾個名都記得做啊。咁當時咧又係喺兒童節目裏邊咧，咁你就係做啲好簡單嘅，因為我哋咧唔可以有刀噶嘛，我哋嘅所謂刀咧都係膠刀嚟嘅，係咁所以呢啲嘢食咧就全部都係簡單單，嚟到小朋友都可以掌握得到。係你咪話我有一次真係曾經試過喺街咧有個小朋友咧就唔係大人嚟噶啦，佢同我講，佢話咧其實因為細個咧，因為我都試過做主持呢啲咁嘅節目噶嘛，佢話我哋係因為咧睇你做呢個節目咧，我而家大個咧，我去咗學廚啊咁樣，係啊，係女仔嚟嘅，係啊，好勁喎，都係女仔嚟嘅。咁原來咧有陣時喺小朋友心目中咧，某啲事情發生咧，對佢咧可能有好大嘅影響，啟發咗好多小朋友嘅。冇錯冇錯，呢個煮嘢食咧，其實係可以即係令到引咗佢嘅興趣咧，第日將來咧有呢方面發展。其實我本人都係咁樣。你係點樣嘅咧？你係點咧？我細個嘅時候咧係因為本身唔係好中意讀書，咁咧坐喺度讀書嘅時候咧，個腦咧就會天馬行空，望住啲嘢咧就跳嚟跳去，咁咧就睇到份報紙。就見到一個食譜，咁啊自己嘗試下整，整完出嚟成功喎，咁就有咗呢一方面嘅興趣。係咩嚟㗎？你嗰時整嘅第一樣嘢？甜品，類似啫喱咁嘅物體啦。咁我整完出嚟咧，同佢報紙嗰個樣咧係唔同㗎。咁咧就原本佢係一個粉綠色，唔係粉，即係好似蜜瓜味咁嘅布甸。我整完出嚟咧，佢係會分層嘅。半層咧就透明，仲勁過佢。冇錯，漸變色，仲全部人都讚，哇，好特別，好好味。請問貴庚咧？當年小學6年班，5-6年班啦，我估係啦，係啦，冇錯啦。就係一個咁簡單嘅一個嘅甜品，即係你就令到你成個人生就即有自信。係啊，冇錯啊，係啊，因為咧屋企啲細路咧讀書好叻啊，咁但係我就被比下去噶嘛，咁啊冇嘢令到我自己有一個滿足感同埋一個成功感。哇，整嘢食原來得㗎。